以前有班打機嘅 friend，但係而家佢哋冇打機嘅時候，我都冇得打機嘅。但係即係嗰啲雞湯就成日都話，即係你唔冇一定要得同朋友 friend 打講，機，咪自己打我哋自己機咯。打嘅咯。我獨自咁啊，打機，咁但係我覺得係即係咪我太執着咧？而家係變咗，淨係佢哋係咁又 send 啲 reels 出嚟咯。哦， Really，有，我都有呢啲啊，即係我都有呢啲變咗係呢種關係咯。即係一難咧，嗰個解決方法就係唔應對呢個問題，就唔交朋友啦。係咯，好似係呢個 logic。我就係覺得係咪因為難，所以就即係揀一個說服到自己嘅説法，就係你其實唔需要㗎咁樣樣咯。即係我唔知呢個係咪即係出自咁樣樣啦，定係嗰種得不到嘅葡萄是酸的。係啦，同埋成日都有啲雞湯會話你人越大咧，你就越少朋友㗎啦嘛。OK，你就唔會強求呢個關係啊。咁啊，有就有啊，冇你就要專注喺自己度㗎嘛。咁我都唔知啱唔啱嘅。其實我見到個趨勢就係，我如果繼續係用呢個方法去維繫關係嘅話 ，most likely 如果我冇埋呢度去同人社交嘅話 ，most likely 冇人揾啦，同埋一係就得翻 real 嘅 relationship 啦，relationship 啦，relationship，係啦，跟住即係當親密關係出現嘅時候，朋友關係都好似隨之而嚟，即係隨時放得低咁樣。但係當你有困難嘅時候，你第一個諗起咧，唔係諗屋企人，唔係諗親密，有機會唔係親密關係，但係朋友一定係首當其衝嘅喎，係嘛？即係咁你唔覺得好嘅嘢就冇係咯 ？OK，女就你，係橋就我諗，橋就我諗，基本。不如我問你先啦。你問我啊？係我問你，你覺得你而家心目中，你而家合埋眼諗，你覺得你自己有幾多個朋友？呢一刻，哇，咁難啊！略，我冇朋友。What the fuck？你呢個係為咗做效果？唔係，你再問多我一次。你驚唔驚？你點？你再問多我一次，再問多我一次。OK，你而家合埋眼諗一諗，你心目中而家有幾多個朋友？現刻，我覺得我數到出嚟，可能係5個咯。我諗我都係 within，因為要諗喺邊一度篩選，好似係有啲難度。即係我喺 IG 度篩選，就可能100幾200個啦。跟住可能係計啲冇咁 close 嘅，可能都有唔知幾十個咁樣啦。但係譬如如果真係我要逐個數出嚟，然之後要好快出現到嘅，其實真係3-5個，我覺得係差不多。係啱先我拖咗少少時間，所以就數多。但係呢5個喺你心目中係即係，因為佢係喺你嘅生活中都仲有出現啦，定係就算會有啲都係冇出現啦，定係一啲我揾到佢嘅時候，佢都會即係好主動地出現啦，或者係佢揾到我嘅時候，我都好樂意，即係只要 schedule OK 嘅話，我都會好樂意出現嘅一啲人咯。OK，係 OK。因為我近排咧，咪之前有同你講過咧，咪話即係我有個 friend 啦，我都係即係 keep 住都有同佢聯絡嘅，雖然唔係好成日嘅，但係咧佢有一次同佢出街嘅時候咧，佢就問咗個問題，就係話咧你發唔發覺咧，即係我同你嘅友誼咧，好似好單向咁樣樣，因為佢就話通常咧我哋通常係 Instagram 溝通嘅，咁佢話通常就係都係佢 send 嘢俾我睇啦，或者約出去咧都係佢約我咁樣樣咯。咁即係呢個就令我諗起咧，就雖然我都當佢係 friend，即係你頭先咪問你點樣當嗰啲人 friend 嘅，即係我都當我呢個係 friend，但係咧同時之間咧，即係嗰個 friend 就 feedback 翻俾我聽，好似我冇當佢係 friend 咁樣樣，所以咧我就諗究竟係咪即係友誼呢件事對我嚟講，好似喺其他人同其他人嘅價值觀唔一樣，即係我覺得好似我通常都係等人哋邀請我啊，或者我係回應人哋啊，我係接住人哋嗰個咯，就反而我好少向對方去要求啲乜嘢咯。OK，我自己好少俾人 feedback 過呢一樣嘢，我諗緊，因為係有少少唔係好，即係我自己好老實地講，好少遇到呢一個咁嘅情況。但係我覺得如果俾人咁樣 feedback 到，應該幾即刻會有少少 hurt，我唔知啊，或者係有少少
會覺得自己係咪有做反思下錯咁樣咯？即係有冇做好朋友呢個角色咯？即係呢個我第一個諗起嘅一個問題就係問自己有冇做好呢個角色咯？係啊，你冇俾人講過啊？你分享欲好低咁樣？但係因為我好清楚自己分享欲好低咯，即係好低嘅時候可以好低，高嘅時候都唔會幾高。啊，唔係高嘅時候都可以係幾高嘅，但係可能因為我好知道咁樣，即係我會係咁樣，所以你 catch 咗做你嘅其中一個性格就係咁，係或者呢份俾人講到嘅時候，就係純粹 reaffirm 緊我已經知道自己嘅嘢。OK， 係啊，係咯，即係呢個。可能你覺得係性格啦，但係我覺得因為我諗起我個 friend 其實佢本身都係一個幾內向嘅人嚟嘅，但係佢都係好主動，因為佢話佢覺得維繫友誼就係要做啲咁嘅嘢，咁所以佢會願意去做，咁所以我又會諗係咪真係性格就 override 咗個關係咧？係咁咯。即係嗰件事可能係即係需要去到某一個程度先可以成事咁樣啦，我覺得係即係聽落係友誼呢一件事係嘛？咁但係如果可能兩個人加得唔夠ingredient 落去嘅時候，就好似做唔到件事喎。係，不過離身份唔係即係唔係女仔嚟嘅嗰個， OK， 所以唔係溝女路係有 OK， 因為兩個 topic 係 OK 嘅，呢個分係分得幾好嘅。雖然女都可以係友誼嚟嘅，可以嘅，OK， 即係咁啱呢個係真係友誼啦，OK， OK， 但係你會點 define 朋友咧？如果俾你諗，define 朋友係啊，我會點樣 define 朋友啊？我覺得我覺得好主觀嘅喎，就係。其實我覺得係嘅時候就係嘅咯，至於我而家要分析翻點解係，就係咁啱遇到咯，係嘛？你如果真係講個原因，有時好無稽嘅啫嘛，真係即係我咁啱係同一間學校同一班，跟住坐隔離或者係坐嗰個喺咁啱喺嗰個 squad 裏邊，即係個點解係咁樣啦。不過呢個係一個好唔關事嘅答案啦。咩為之朋友就係？即係除咗啱先講嘅，即係想會揾到佢，即係佢揾我或者我揾佢嘅時候，都會係 actively 出現到啦。但係可能平時未必需要好經常去有聯繫都好啦。但係就可以一見如故嘅程度係一個我覺得幾 comfortable 嘅距離啦，叫做。我覺得憑經驗去諗就係以前中學嘅時候嘅朋友咧，就係同班啦，跟住你會分享好多共同興趣啦，可能你一齊打機啦，一齊傾電話啦，一齊講緊關於學校嘅事啦，咁呢啲就會算係你嘅朋友咯。同一個 squad 咯，就係即係同一個 social circle 咯。咁但係當你脫離咗嗰個學校嘅時候，你又同嗰班人又好似冇咁 friend 咯。跟住你就去咗大學啦，咁你係大學群啲大學嘅朋友啦，咁又係同樣嘅嗰個關係咯。咁但係去到初級大型嘅時候咧，你就冇咗呢種噶啦嘛。咁你就變咗得翻工，係啦，翻工。咁翻工嗰啲有啲人又話你唔當嗰啲人係 friend 嘅，唔可以當係 friend 啊，唔得。咁就變咗即係冇咗嗰種，即係你可能要學習點樣去維繫朋友呢個關係啦。反而係，但係你以往嘅操作就係你因為你喺嗰個 social group 啊嘛，咁你先可以。憑住你共同嘅話題去講，都未必好使用力添嘅，即係你日日出現喺個環境啦，就即係你自然都會群啲人哋都會群下你，咁樣其實就已經係一個 social circle 啦，一個 social circle 就已經係朋友啦，係即係件事去到翻工嘅時候，即係去到初級大人嘅時候，就即係變咗唔係好自然嘅咯，係需要用啲心力用啲時間去叫做維繫同埋經營啊嘛，同埋成日都有啲雞湯會話你人越大咧你就越少朋友噶啦嘛，OK， 你就唔會強求呢個關係啊，咁啊有就有啊，冇你就要專注喺自己度噶嘛，咁我都唔知啱唔啱嘅，其實好奇怪，因為咧我覺得
即係朋友某程度上都係一個重要嘅角色嚟㗎嘛。你如果冇咗朋友嘅話，其實你好多嘢可能都少咗好多樂趣咯。即係首先唔講有冇人去即係去關心你先啦，但係起碼即係如果你想揾人玩咁樣，你冇朋友根本你就即係好似我而家咁，我以前有班打機嘅 friend， 但係而家佢哋冇打機嘅時候，我都冇得打機㗎。即係嗰個朋友嗰個就會好影響到你。究竟你要有啲咩興趣咯？即係你enjoy到生活嘅一部分咯。咁可能以前我好 enjoy 打機，但係而家冇得打機，就已經改變咗你嘅生活。所以我覺得即係朋友係一個重要嘅角色啦，喺生活上面。但係即係嗰啲雞就成日都話，即係你冇得同 friend 打機，咪自己打機，你自己打嘅咯。自打機。咁但係我覺得係即係咪我太執着咧？唔知啊。我諗緊好似係真係個環境好自然地係會令到越嚟越難交朋友呢一件事，至少以前嗰個交朋友嘅方式係越嚟越難咯，即係或者籠統啲，或者好陳腔濫調咁講就係即係人越大就越複雜噶嘛。跟住朋友又冇得，即係識一個新嘅人又冇咁容易，好 pure 咁樣噶嘛。即係以前可能就係打機一班 friend， 學校一班 friend， 夾我唔知可能夾社嗰啲社團嘅又係一班 friend。咁去到大學就都有嘅，其實都係類似嘅 setting 嚟嘅。返到工就好難啊。即係一難咧。嗰個解決方法就係唔應對呢個問題，就唔交朋友啦。係咯，好似係呢個 logic。我就係覺得係咪因為難，所以就即係揀一個說服到自己嘅説法，就係你其實唔需要㗎咁樣樣咯。即係我唔知呢個係咪即係出自咁樣樣啦，定係嗰種得不到嘅葡萄是酸的係啦嘅嗰個心態。唔係，但係我都明有啲位就係即係有啲人已經成家立室啦，咁佢真係少啲時間，咁都 make sense 嘅。但係咪等於就要冇朋友咧咁樣樣？即係你有冇試過有啲 friend 就隔好遠，又係講翻一啲嘢，又係講翻同一樣嘢嘅喎？係啊，即係永遠都係講翻你停留咗上次嗰個回憶，永遠都係回一次，跟住就算嘅咯。咁呢個友誼又係咪好咧？即係我自己有問。我記得中學同學嚟嘅，即係嗰班佢，即係我嗰陣都唔係一個好，即係佢唔 exactly 係一個 squad 嚟嘅，但係就咁啱有個同學佢就即係去咗德國嗰邊讀書嘅，都準備移民過去㗎啦。咁就翻嚟香港啦，然之後就去周圍揾翻佢以前相熟嘅 friend，咁就一 part 咁樣揾人啦。咁啱就一個契機，又見翻一啲即係之前都 friend 過下啦，或者有啲可能甚至冇咁 friend 嘅，都有一次即係食咗下飯咁樣啦。咁傾嘅嘢咧，其實就好有趣嘅啦，即係一定係講好多往事啦，即係以前中學嘅時候有一啲回憶啦。少少交流下近況都一定會嘅，即係少少啦。咁好似就係呢一個咁嘅形式，即係要懶係有啲契機嘅時候先可以即係一齊再見到。但係我諗緊，其實呢一件事係真係可唔可以話係迫於無奈呢？即係大家都開始忙嘅時候。但係咪即係我首先問就係咪現實真係個個都係咁啊？男仔係咁啊，定係其實女仔可能係咪唔係咁嘅咧？我唔知道，即係可能密啲啩。唔知好似女仔嗰啲 friend 係可能會見得密啲，即係容易傾偈多啲啊，即係會 catch up 一下咯，即係隔一排就得。因為男仔係冇呢個狀態，或者我見得少咯。我覺得即係以我自己個人嘅經驗，男仔通常。我有一班係就頭先講啦，有打機嘅班，而家係變咗，淨係佢哋係咁喺度 send 啲 reels 出嚟咯。哦 really 有，我都有呢啲啊，即係變咗係呢種關係咯。我又唔可以話好定唔好。咁算唔算 keep 到近況啊 ？keep 到嘛？keep 到我諗緊啲乜嘢？變咗睇緊呢種 real 嘅關係，我唔肯定係咪好咯，我自己心裏邊有時候覺得好似未過到朋友嘅嗰個 threshold 先未去到喎，係咪？好似大家都想 keep 住大家喺大家個生活嘅圈度，但係又唔係一個好直接嘅方法咁樣樣，去關心大家啦。冇乜啲現實嘅聯繫係咯，即係純粹咧都可以話係我見到有啲嘢好笑，想分享俾你聽，都係一個分享欲嚟嘅，都係一個記得你朋友嘅一個
gesture 嚟嘅，但係我覺得我唔知我係咪我舊世代開始係請講發射嚟發射級言論，係即係覺得朋友係咪佢嚟於 reels 咧咁樣？雖然我自己 OK 雖然我講完呢句之後，其實唔代表我會主動揾我啲 friend，即係我都冇做一啲嘢確切咁樣。我唔係好諗到呢個好同唔好嗰個分別，因為其實冇乜嘢要取捨嘅情況之下啦，即係大家都好得閒嘅情況之下咧，可以做到好好嘅，即係個頻率又高啦，跟住又好現實嘅接觸，亦都真係好高強度啦。點解我諗好同唔好咧？就係因為我近排咪即係因為有啲事入咗院嘅，唔係跟住我有個 friend 咧就見到我入咗醫院咧，即係但係好耐冇聯絡㗎，即係佢真係過嚟探我咁樣。OK，跟住我嗰刻就覺得好有心去做呢件事，即係人哋都仲當我係 friend 咁樣樣。咁但係我哋平時就係 send reels 咯。係哦，原來係原來係呢一個。好 OK， 覺得好笑。哦，但係我就覺得哇，即係實體嗰種 interaction 係 fulfilling 好多咯。但係諗下喎，即係有一個好 pessimistic 嘅諗法就係，即係你唔出事，人哋都唔關心你嘅感覺咯。我唔知係有呢個咁嘅好 toxic 嘅諗法添。OK，係咯，即係好似唔到你出咗一件好大嘅事，人哋都冇好主動咁關心你咁咯。即係我覺得呢個就係嗰種現有友誼唔夠 fulfilling 嘅其中一樣嘢。我覺得，你覺得？我 get 你講咩？雖然我未必喺即係或者係出事嗰個 aspect 啦。通常咧，雖然我而家已經好少玩 IG 出 story 啊，就出 post 啊，但係即係咩 moment 會多啲 like 或者多啲關注，或者有調到啲朋友同你傾偈咧。日常嗰啲嘢咧，通常就冇乜嘅。跟住咧，去旅行啦嘅話咧，嗰啲片嗰啲相，其實就可能會調到啲話題出嚟嘅。或者即係之後再講翻嘅時候，佢就即係會有呢一個傾偈喺度啦，即係會同你傾類似嘅 topic 咁樣啦。通常係要有啲嘢發生咗，好似有啲契機叫做，或者有啲共同連結喺度嘅時候，先會即係共同連結都唔一定。總之係有啲大啲嘅嘢先發生咗咧，先會醒起啊，呢個 friend 係可以傾下偈。其實以前我會有另一個情況嘅，我唔知以前咧有一段時間我好中意突然間咧會念舊嘅，跟住又突然間揾啲小學同學翻嚟。你會嘅，係或者以前嘅網友，我突然間揾翻咁樣。咁以前得閒啲，即係以前個意思係大家都未翻工嘅時候，都仲有啲機會，但係而家真係又再難少少咯。咁嗰個係可能比較我自己獨特少少，我覺得有一班人我回憶翻，可能有啲嘢令我諗起翻佢哋啊。然之後咧，哇，佢已經去到一個即係根本就超越晒，已經唔係朋友嘅階段嘅嗰個 level 嘅。然之後我就突然間嘗試下掹一掹翻佢上嚟咁樣樣咯。啱先講緊即係原因其實好簡單，就真係一啲好現實嘅掣肘嘅，即係啲時間都係要自己啲時間點樣分配，都係有個競爭喺度噶嘛。甚至係即係同屋企人啊、翻工啊、可能其他嘅 engagement 啊，咁朋友佢係一個部分啦，跟住朋友都仲有好多唔同嘅朋友噶嘛，同埋人嘅朋友嘅總量啦，即係唔計 keep 唔 keep 到都越嚟越多噶嘛。即係只要你遇見得多人嘅時候，咁就好似係咪一個必然嚟嘅咧？呢一個必然會飛歐，係一啲人係一個必然嚟嘅。即係以前即係升班嘅時候咧，就總會有一班 friend 係即係去咗第二班咁樣，然之後就越嚟越少一啲好 default 就會俾到你嘅接觸啦。即係除非你專登揾佢啦。咁我嘅取態咧，或者我嘅做法咧，基本上真係順其自然嘅。我就係咁嗰班 friend 咧。其實我就基本上唔係好 keep 到嘅，亦都衰啲咁講就係大家都冇諗住點樣 keep 嘅。而呢一件事咧，其實對我嚟講咧係冇乜負面嘅感受嘅。其實呢個態度啱唔啱咧？定係我未做得夠多咧？咁樣可能有啲人唔揾你，其實可能人哋以為你唔着緊佢，所以人哋就唔再喺呢個圈度。係咪即係我做得唔夠多咧？咁樣咁定係其實呢個係一個都自然嘅，大家都係各自各，唔需要強求。
有個 point 係着緊呢個 term，唔係或者着緊呢一個 point 咧，係真係可傾嘅。可傾就係其實可能真係唔着緊嘅喎，都唔係講緊一個人嘅問題，亦都唔係講緊我同可能另一個 friend 嘅 interaction 嘅問題，即係可能係冇問題嘅，但係就係真係好難着緊，好難下下都着緊。好難每一個 moment 都着緊，即係所謂呢個君子之交淡如水，即係蜻蜓點水式嘅交際，即係嗰個 moment 當然係最需要，即係已經約到出嚟嘅時候，或者即係傾緊偈食緊飯嘅時候，梗係要好好去 enjoy 啦。係啊，但係即係如果每個人都係處於一個被動嘅狀態嘅時候，咁仲有邊個係可以係朋友咧？咁樣咯。即係如果個個都係以一個被動嘅角色，嗱我唔係唔 care 你，只不過係如果你真係出現嘅時，唔係只係你出現嘅時候，我先再 engage 翻呢個關係嘅話，咁通常你聽到最容易喺呢啲朋友上面有壓力嘅人，就係主動約出嚟食飯嗰啲人啊嘛，籌劃嗰啲人啊嘛，搞手指求打個和啊嘛，嗰啲人就最慘啊嘛。咁但係我諗其他嗰啲人咧，係咪？其實其他啲人係咪做得唔夠多啊？或者可能我好似我冇珍惜關係咁咯，不如簡單嚟講，我就驚自己係咁樣啫。咁但係如果可能傾落就係、其實真係大家都有大家各自生活嘅，人哋都冇乜 care 你究竟有冇理佢嘅，得即係緣分來了自然會關心嘅話，係呢個取態咁咪咁都冇有講啦。主觀嘅位係嗰個 definition 根本就係由嗰一個人去點樣定就係點樣定。甚至可能係呢個 moment 你係咁樣定，我覺得即係可能假以時日5年之後10年之後，仲係咪咁樣定？其實都有啲機會係有啲唔同咯。跟住譬如可能去到60歲嘅時候，我唔知啊，退休之後就突然間倒翻轉覺得其實朋友係好緊要，真係需要好珍惜朋友。因為一個即係通常有啲就係60幾歲，有一啲又已經走咗㗎啦，有一啲就可能已經我病不起啊，可能有啲就我唔知即係會有腦退化等等嘅情況，就覺得越嚟越需要珍惜嘅時候，可能嗰個 moment 又好突然間會想做好多嘢 for 朋友。不過我唔知你估唔估到啊，其實我曾經係做搞手嗰啲人嚟嘅。哦，你原來咁你覺唔覺得辛苦啊？我覺唔覺得辛苦啊？其實我自己嗰陣話，可能仲覺得還好添。但點解你最後冇退出呢個搞手嘅呢個？冇原因嘅。總之就自然飛歐咗。係，所以我得出嚟嘅係呢一啲，即係我以前係會嗰啲，即係無啦啦約翻成，即係我約仲要係約大班添，即係可能成班同學或者熟啲嘅半班同學，然之後嗰陣係約波 game 咁樣嘅，即係起碼都8個10個先搞成團咁樣啦，跟住就即係當然啦，玩嘅嗰一件事我係好中意啊，但係同時就係玩呢件事，我都會想同一啲好，即係起碼嗰一段時間嗰一年裏邊啦，即係大家都係同一班同學啦，至少都係同一班同學先啦，起碼都會係即係唔會話面阻阻嘅嗰一種嘅，我都會稱之為 friend 嘅人去一齊玩嘅時候，咁係我係做呢一啲位，有時以前，跟住一段時間之後就擺得更加多心力喺學業啊等等嘅時候咧，呢一啲嘢嘅嗰動力我就少咗啦，然之後翻到大學嘅時候就種種更加多唔同嘅原因啦，一來個環境唔同，二來嗰陣 Covid 咁樣啦，咁就更加做唔到呢件事啊，就好似好多諸多藉口，但係其實我覺得又未必真係藉口嘅，因為個環境現實就係咁樣樣，而我係咁樣去同呢個現實同埋我其他嘅，即係唔係其他，即係我嘅周圍嘅嗰個社交去 interact，咁可能我就會變咗淨係揾可能某幾個我覺得好對到個電波嘅人，寧願傾深入啲，然之後就唔搞一啲大 team 嘅一啲活動啊咁樣樣咯。咁都明嘅，即係每個階段裏邊，即係每啲朋友嘅相處方式啊。你覺得你有冇㗎？都有，的確係有嘅，即係同你一類同嘅。咁但係我見到個趨勢就係，我如果繼續係用呢個方法去維繫關係嘅話 ，most likely 如果我冇埋呢度去同人社交嘅話 ，most likely 冇人揾啦，同埋一係就得翻 real 嘅 relationship 啦，relationship 啦，係啦，跟住。
咁就我覺得遇上咗一個好大嘅問題，就係如果你咁啱，你頭先話有一個位就係你可以同啲朋友傾心啊嘛。咁但係你如果得翻一係冇運，一係就得翻 relationship 嘅話，咁當你真係有嘢想傾心嘅時候，咁你揾邊個咧？即係你有冇呢個信心？就係你好耐冇揾佢，你突然間揾佢就講啲好深嘅嘢，你自己講唔講到一嚟？二嚟人哋想唔想聽？咁你揾 reels 嗰啲人，咁佢同你 real 嚟 real 去嘅喎，佢又你又講唔講得到咧？突然間人哋會覺得好唐突咧咁樣。咁我覺得呢個就係嗰個困境。我覺得係嗰一段時間，即係可能你即係你有一個農場，然之後嗰一個農場咧，其實就你可以根據嗰一段時間去種啲唔同嘅嘢嘅，即係 based on 你想食啲乜嘢，based on 你想俾啲乜嘢出嚟嘅一個咁理想嘅農場啦。不過其實通常唔係，通常淨係種一種嘅啫。But anyway 啦，即係我咁樣嘅一個好架空嘅比喻啦。嗰段時間，如果你想栽培嗰啲嘢嘅時候，其實咪應該 keep 住就係有一個穩定嘅同埋好 regular 嘅一個付出喺嗰一度。咁我變咗真係有需要嗰個 moment 啦嘅時候咧，就可以即刻可以有呢一個咁樣嘅 support 喺度。其餘嘅嘢可能喺嗰個時段裏邊，佢就唔係一個好你需要 focus 嘅，但係即係少少嘅，即係冇咁 regular 嘅一啲接觸都可以 keep 住。如果唔係真係會消失嘅。which 睇下你消失，即係有啲人係剔得到，有啲人剔唔到啦。咁我係剔得到嘅嗰一邊嚟嘅，真係即係緣分完結咗，咁就唔再特別即係有個關係啦。即係除非等到有一個新嘅緣分出現啦，咁即係我係剔得到嘅。但可能有啲人剔唔到，咁可能一啲好 basic 好淺嘅接觸，唔需要好 regular 都可以 keep 住咁樣咯。即係我大概諗呢一件事應該係，因為我有時又諗會唔會係我有時候太過個人主義得滯啫，即係所有嘢都係即係我自己搞掂就算啦，所有嘢都係自己嚟諗啊，諗咗自己先啊咁樣樣，會唔會就即係都係嗰句，會唔會忽略咗友誼啲關係咧？就算個人主義都唔使話做到100%全部所有時間都好個人主義嘅，即係可能係呢一個，因為嗰個文化係鼓吹呢樣嘢噶嘛，係嘅，即係我哋要自己 self growth 啊，呢樣嘢嗰樣嘢啊咁樣，即係我覺得會唔會其實即係朋友先係有啲嘢嘅答案咧？即係可能你慣咗唔揾人幫手，因為你冇好好喺經營朋友關係呢件事上面去擺心力，所以你就冇咗呢樣嘢，所以你就只可以靠個人成長去幫自己。咁其實原來可能有另外一個方向嘅，就係如果你 build up 咗一個好好嘅社交 network 嘅話，其實你嗰啲朋友就係你嘅力量都未定。咁所以我唔知道係咪我有個盲點喺度啫。當我咁諗嘅時候，我覺得人係一個群體動物呢件事係喺我呢幾年，我覺得係好驗證到呢個説法噶咯。係你真係好需要群眾嘅協助啦，或者你係有一個社交嘅需要咯，喺呢個社會度生存作為人類。所以我先諗會唔會係我呢個位有 lacking，所以我先淨係用到一支錘就係靠我自己。其實可能嗰個 solution to 你嘅生活上面嘅困難，可能係靠朋友。其實我聽過唔少嘅人咧，即係佢會話佢自己係冇朋友嘅，係。然之後咧講呢個 term 或者講呢個 phrase 出嚟嘅時候咧，即係我 read 到嘅係除咗有一種我唔知啊，係一種好 mix 嘅情緒嚟嘅，就係有一種好似有少少為此而驕傲嘅一點啊，即係有少少我唔知有少少奇怪啦，我自己覺得有少少為此嘅優越感，但係同時又好似有少少我唔知叫唔叫悲哀啊，即係為自己而家咁嘅境況而悲哀。嗱，我都有試過曾經講過類似嘅説話嘅，但係咧我諗當刻嘅我咧係對於朋友呢樣嘢嗰個 expectation 好高。OK， 即係嗰個要求好高啊！所以冇人去到嗰度，係冇人根本冇人去到嗰度。明白，即係可能哇！我都冇講過我心裏邊最底嗰句俾你聽，你點會算係啊？即係純粹我哋都係即咁咯。有機會係咁樣，即係嗰個高 expectation 啊！即係可能佢覺得我哋都係得閒食下飯啫，咁
普通朋友咯，都係得閒即係 real 晒啫，係啦 real 晒啫 realization 係啦咁樣咯。咁我覺得可能係其中一個原因係咁咯。咁但係係咯，即係其實我諗緊唔係嘅喎，即係如果淨係純粹講朋友數或者佢係咪朋友呢件事，即係可能你都會 get 到就係其實個分別就係你點樣調嗰條壩啫嘛，即係可能冇變嘅，根本就係有咁多嘅人就係咁，即係呢一個部分嘅 friend 就有咁少，跟住呢一部分就係你 majority 嘅 friend，然之後呢一啲可能傾得好深嘅又有少少咁樣，然之後就即係你要將條線撥到去邊一度，然之後就可以 classify 翻去做一個 friend 啊，即係綠色圈圈同埋同埋普通圈圈嗰個分別。係啦，唔係因為我假設就係如果我順風順水啦，或者我所有嘢都可以好自己搞得掂嘅話，咁我就唔會有呢個朋友嘅呢個疑問喺度。可能我覺得有冇都冇所謂啦咁樣，我自己覺得搞得掂啦咁，好似好貶低咗朋友呢件事咯。我覺得個人主義呢個事，好似變咗做，如果朋友對我嚟講冇對我有功用嘅話，就冇存在嘅意義咁樣咯。即係我唔希望係咁樣去諗呢件事，所以我先諗會唔會其實我都要 recognize 呢件事，甚至乎我要俾力去做好呢件事。先令到呢樣唔好變質咯。佢唔淨止係嗰啲功能啦，即係佢當然有一啲功能喺度，但係唔可能係齋望住嗰一個功能。即係你符合到呢個功能，你就係我個 friend；你符合唔到，就好似唔係一個幾好嘅 friend。好似即係如果淨係錐死，淨係睇呢一個點嘅話咧，又好似唔係幾好嘅 picture 啦。朋友嘅本質就係佢係一個獨立嘅人咯。同你一樣都係一個獨立嘅人咯。跟住你點樣同自己相處，或者點樣同另一個人相處，可能就係嗰個答案嘅所在。即係如果你已知嗰一個人，佢係一個好，譬如即係偏向獨立嘅咁嘅時候，佢做緊佢嘅獨立嘅時候，咁一個好嘅朋友應該做啲乜嘢啊？就係有佢獨立，係而如果呢一樣嘢係倒翻轉你都見到嘅時候，即係都見到，其實呢個朋友都喺度做緊呢一件事嘅喎，即係佢尊重緊我嘅獨立。其實冇任何溝通嘅，但係我覺得呢個冇任何溝通之下嘅嗰個默契，都係一種朋友，亦都係一種好朋友嘅體驗。即係佢裏邊有啲乜嘢，就係你好了解對方，其實雙方好了解雙方啦。即係至少喺某一個 moment 先啦。譬如可能10年冇見，咁10年嘅之前嘅嗰個 moment，佢好熟悉你啦。咁佢知道你係有呢個志向，或者係呢一個咁樣嘅嗰個人生嘅軌道 maybe 嘅時候，然之後佢好清楚，然之後佢亦都好清楚佢應該 as 一個當你係即係當雙方都係一個人嘅時候，可以做嘅嘢最好嘅其實就係即係互相尊重大家嗰條路。即係可能呢度有個少少嘅方向。但係你頭先唔係話形容嗰啲關係都好似種花咁樣，咁點解朋友係一個即係隨時擺低或者唔種都得嘅一個關係咧？隨時擺低，即係你屋企人嘅關係，你都會我要花時間去湊啊，或者甚至乎親密關係，你更加需要花時間。係咯，咁但係朋友關係最容易被放低咗，係啦，即係當親密關係出現嘅時候，朋友關係都好似隨之而係，即係隨時放得低咁樣。但係當你有困難嘅時候，你第一個諗起咧，唔係諗屋企人，唔係諗親密，有機會唔係親密關係，但係朋友一定係首當其衝嘅，係嘛？即係咁你唔覺得好嘢就冇，係咯？OK，女就你，係橋就我諗，橋就我諗，基本係咪咧？喂，當然一來即係有一個諗法可以係，好重視我啊，因為將啲咁唔好嘅嘢都同我分享，即係係個諗法啦。即係未必個個都係呢個諗法嘅，我都未必係呢個諗法嘅。如果100% 時間都係咁嘅時候，不過如果就係嗱，攞種花嗰個比喻咧，擺喺呢度就唔係幾好啊，因為已經開始物化咗人㗎啦。物化咗，係物化咗。呢度係講緊即係點樣去處理，或者淨係講緊自己點樣去 approach 嗰件事啫，即係。嗰個比喻我哋就唔好繼續落去，係啦。
其實都係嘅喎，其實都即係有個叫咩啊？關係都有唔同嘅分級噶嘛。嗯，關係係算啦，不過關係嗰個分級其實大家都好可以知道嘅，即係可能即係家人啊、男女朋友或者係即係夫婦啊啲關係一定係最親啦，跟住就其次就 close friend 啦，然之後就即係 friend 咁樣啦，泛之交咁樣啦。雖然喺度講緊啲好阿媽係女人嘅，但係即係呢個係咪就係個現況？即係又係翻去個位，就係有呢個現況。然之後人越大，認識嘅人越多，然之後就變咗溝淡咗以前好close 嘅人，然之後變咗而家又有女朋友，成家立室，跟住就變咗唔可以擺到咁多位，或者即係時間分配之下就要放低某一邊嘅一個權衡咁樣樣。但係呢個通常都係啲人唔開心嘅位嚟，即係我有個 friend 都係佢識咗女朋友之後，佢就即係從此冇再一齊打機啦。咁啲 friend 就話：喂，點我識你咁耐，你又為咗嗰個一兩個月波仔放棄我哋，即係你自己都覺得好唔公平。係，即係友誼就係咁廉價。即係你頭先講到咩尊重對方，即係我覺得反而係廉價咯。好似搏唔到，唔係我搏到嘅，但係我唔知你會唔會覺得好衰啊！即係一個大反轉就係你係咪佢嘅一個好好朋友？我真㗎嘛？尊唔尊重？尊重尊唔尊重？即係其實我哋都係酒肉朋友啫，你都唔使咁介懷。I mean 嗱，如果亦都係真係好熟嘅朋友，就係即係你知道正常人啦，唔係嘅，即係大概知道拍拖嘅時候，一個人就係要擺幾多時間同精力落去啊嘛。即係有一個 common 大家都知嘅一條數喺度計緊㗎嘛。即係如果你當佢都係一個獨立嘅個體一個人嘅時候，唔係我就係唔想攞 extreme 啫，所以我就想話會唔會其實有啲健康啲嘅維繫友誼嘅方法咯？作為初級大人嚟講，即係已經冇，即係頭先已經講咗啦，冇咗學校嗰個氛圍啦，亦都你未必成日見到佢啦，或者人哋有其他關係喺度啦，所以都未必可以咁 focus 啦。咁但係我又覺得維繫係一個可能要做多啲嘅位咯。其實我覺得有㗎，我覺得有㗎，就係 real 啦。OK 嘅 real 唔係話差，唔係即係佢個功效當然有限啦，但係我覺得有㗎。而我唔知你有冇察覺到，其實我哋已經做得好好㗎啦。就係我哋需要真係好主動地啦，即係冇任何人去鋪排，冇任何人去做一啲好自然嘅令到呢件事發生。但係 friend 其實係要靠住自己 keep 嘅。friend 可以靠住一啲契機而 keep 到嘅，跟住 friend 其實係需要靠住一啲足夠嘅強度啦，同埋足夠嘅頻率去 keep 住嘅。咁所以咧，我哋一個月先會搞一次傾偈會。又埋都係嘅，傾偈會其實就真係 keep 住大家 friend 去，即係其實唔係 update 住大家個狀態咁簡單咯，而係即係俾個契機大家相聚下咯。冇錯。跟住，因為傾落，大家有一個即係大家會有一段時間係有 common 有重疊嘅一啲相處時間咧，即係我哋如果要傾得入嘅時候，講例子咧，好容易就會挑得翻呢一啲時間出嚟啦。跟住足夠嘅強度啦，頻率都算係足夠啦。咁嘅時候，其實就係一個好好嘅都健康場景，一個契機去維持住關係呢一件事。都認同嘅，即係有時候如果太過密嘅話，其實你都冇咩好講啦。因為你生活上冇乜交際啦。但係如果你可能可以就住一啲嘢好 commonly 去揾個時間去一齊傾下嘅話，其實呢個就係大家再製造一啲共同嘅嘢咯，好似返學咁樣，都係製造啲共同嘅嘢，令到大家可以就住嗰樣嘢傾啫嘛。個目的又明確啦，大家一齊都係。係咯，我覺得嗰個都係一個好嘅契機，令到大家嘅友誼繼續 keep 到啦。
或者甚至乎有提升都未定。我就有 friend 有另一啲嘅，但係我覺得都係類似嘅，就係潛水咯，即係幾個月或者冇幾個月，可能一年得1至2次嘅啫。但係就即係嗰班之前，即係我嗰陣都有去嘅，即係第一次同佢哋出去潛水嘅旅行咁樣啦。跟住我之後就冇再點樣 join 啦，因為我對潛水呢件事我個興致細咗啦，即係對件事興致細咗就唔關人事嘅。跟住佢哋嗰班至少有大約一半嘅人啦，都仲有 keep 住，即係之後有去馬爾代夫啊，跟住之後又有去我唔記得咗咪菲律賓定而家好似係台灣綠島咁樣啊，即係 keep 住都仲有因為本身嘅呢一個興趣或者一個咁樣嘅目標一個契機咧，就不斷重複呢一件事，咁就好自然地其實就 firm 咗噶啦嘛啲人。所以靠其中一個共同建立嘅興趣，去維繫呢個關係。係 OK， 明白。所以都有方法嘅。係，不過但係就比起以前難啲啦。總之唔同以前嘅方式啦，同埋個頻率可能真係要適應下咯。OK， 好啊。有冇拯救翻你對朋友呢一件事嘅睇法？都有嘅，可能。但係。係咯，我就要再諗下點樣主動啲去做呢件事咯。即係我係好慣被動咗，雖然好衰仔咁講，但係我係好慣被動去做咗即係社交上面嘅嘢，而好多朋友都好遷就我嘅。係啦，咁樣樣係啦。不過可能我哋又可以邀請下啲其他人分享下，即係佢哋作為初級大人點樣維繫朋友呢段關係咯。好啦，咁啊邀請大家分享下啦。借個機會賣個廣告，我哋嚟緊5月2號嘅時候咧，我哋就會有一個傾偈會啦。然之後我哋個傾偈會嘅 topic 咧就會係揾錢為乜？揾錢為乜？咁就我哋2個係主持嚟嘅。好，咁就我哋都會就係邀請就係大家啦，我哋嘅朋友們啦。係啦，咁啊希望大家過嚟嘅話都可以成為其中一個朋友啦。我嘅大家係其實 podcast 嘅大家，如果大家會留言嘅話咧，其實我都會視你為一個朋友嘅。係，因為你睇到呢度已經好叻㗎啦。冇錯。好，各位朋友，我哋一齊下次再見啦。拜拜。